哇！呢度係邊度咧？英國。咁英國咧就上咗船啦，我哋準備咧去西班牙葡萄牙。咁呢架船咧其實就冇對面呢架船咁大。呢架船起碼有22層到24層啦。我哋呢架船咧20層到啦，好特別。暫時咧望下個海，好平靜嘅。架船就當然唔會覺得佢喐得咁大架船。好，我錄個第段，我個鏡頭我要 set 嗰個鏡頭。開嘅 party 啊，唱歌。